咁好啦，咁我哋講下一節啦。咁下一節咧，葉璇。咁葉璇咧，今年咧就44歲，唔係46。咁啊喺上海出世，跟住咧冇經過香港，咁咧就直接去咗美國讀書。其實係學霸嚟嘅，即係睇唔出咯。佢佢佢屋企係好有錢，應該好有錢，好有計嘅。你唔好睇啊，因為佢係即係10歲唔夠，佢去美國讀書，即係話30幾年前有本事去外國讀書。如果你唔係中國共產黨，你有錢都未必去到。你攞個護照都有問題。點解啊？就以我講啦，2000年頭，你中國人攞個護照，你去到邊度嘅，你都要有現金擺喺銀行做保證金，驚你去咗唔返啊！去泰國你銀行都要有5萬，係2000年，你明唔明？跟住如果你去韓國嘅就都要5萬，去日本係要10幾20萬，最高去嘅地方30萬，係去旅遊啫。你明唔明啊？但係佢九幾年，佢就已經90年頭，佢係唔係對唔住？80年代頭係咪啊？唔係82年出世，即係90年未到80年尾嘅時候，能夠出國係好少嘅，仲喺嗰度讀書，直到13歲，佢個阿爺阿嫲翻嚟中國，佢一個人留喺嗰度。咁你話啦，衣食住行係咪搞掂？到最後尾佢係讀到博士㗎。但係佢選擇嘅係翻嚟用紐約華裔小姐翻嚟香港參賽。佢2月14號情人節應該係冇記錯，2月14號生日，結果佢喺嗰日攞到冠軍。跟住邵逸夫一眼睇中佢，覺得佢得，跟住我就即時簽你，冇經過一啲所謂嘅篩選啊或者訓練。佢第一套拍嘅無線電視劇係《封神榜》，裏邊嘅女角，其實由嗰日開始捧佢噶啦。即係呢個女人唔簡單，佢無論係國內國外，佢都有人脈㗎，係佢選擇走去邊度嘅啫。但係咧，我覺得佢係一個機會主義者。佢簽咗無線，咁拍好多戲啦嚇，專做古裝啦。咁到時裝最出名嘅當然係衝上雲霄啦，係咪啊？咁衝上雲霄，咁啊結果咧佢簽咗4年約嗱，嗰陣時廿歲出頭，真係靚啊！你話佢個包咩？但係我覺得佢係有真係靚噶嚇，係咪啊？咁拍衝上雲霄4年唔續約，我唔續約啦。即係話你喺無線當打嘅時候，佢唔續約，跟住佢就跳咗過去拍咗1部咁多，就係亞洲電視拍謝賢嘅《情陷夜中環》。拍完《情陷夜中環》，佢就翻咗大陸撈啦。咁我哋翻大陸撈，因為我哋嘅信息差，唔知道佢大陸有幾勁。佢係拍咗好多嘅電視劇，佢攞過咧上海電視台咧佢嘅演技獎啊，同埋佢拍嘅劇咧係全年最高收視第2位。喺大陸咧，其實每年都有套電視劇，亦都參與過電影，只不過我哋香港同大陸有個信息差，佢唔係做一啲好大嘅電視劇，佢係當日咧，因為嗰陣時仲唔係全國播放嘅，佢哋做地方電視台嘅電視劇。咁葉童係走出嚟嘅，咁其實佢好早就做帶貨直播，佢亦都喺嗰段時間咧識到佢最中意嘅男人嗱，咁咧可以為個男人咧好似傻婆咁樣，即係做乜嘢都肯嘅，即係其實有啲戀愛腦，咁咧就叫做小麥啊。嗰個人小麥就麥咧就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麥子個麥，即係
油墨個墨，小麥。係咁咧拍咗幾年拖，後尾原來知道嘅佢係排第3，即係人哋有老婆有二奶，最後尾係你，咁就幾幸福喎！分手啦。我講小麥，係啊，咁就分手。分手之後咧，佢喺2018年咧就加入去淘寶，咁咧就淘寶，咁咧就開始咧就做帶貨直播。其實做帶貨直播好短嘅，佢做哇！帶佢個碌好貨直播好短嘅，大媽，佢係特登做呢個打扮嘅。嚇！你買乜嘢，你咪咩打扮咯。即係呢個女人好勁嘅，佢唔係真係墮到咁嘅，佢唔係真係墮到咁噶，佢係只不過佢做呢啲嘢，佢特登要表現係咁，因為佢賣嘅產品係適合嘅。咁但係帶貨直播得唔得？唔得。即係咧，當日話佢好勁，但係實際係唔得嘅。即係明明平時唔係咁嘅，去到又捽腳趾啊，又剪指甲啊，呢個小麥，佢唔係咁樣嘅，只不過我要做帶貨直播，咁樣咧67日，其實咧1個月裏邊嘅銷售額，當時喺淘寶揾佢做帶貨直播主，係銷售咗4600萬。咁嗰陣時咧，傳佢咧係帶貨女王好成功，其實咧賣到咁樣咧，其實唔成功。4600萬一個月，佢一次過做咗2個幾月，係唔停，每晚嘅7點至11點，每晚4個鐘，即係唔係好似楊思琦又話：哎呀，我冇廁所去啊，講得咁凄慘，人哋金枝玉葉，我揾食啫。即係話你睇到個潮流興乜嘢，邊度強去邊度，走位靈活。但係67日之後，我問你啦，4600萬一個月，我就當你買2個月，都保持唔跌，俾幾多錢你啊？即係4600萬拆5%俾你好冇？200萬，2個月400萬，咁都唔夠我平時拍到電影、拍到電視劇。所以咧，佢決定咧唔再做帶貨直播，跟住佢就即時出翻個靚樣咯。即時出翻個靚樣，即係嗰個係因為要賣貨，所以我咁做。即係造型嚟㗎啦。係啦，咁但係賣完咯，係咪啊？我咪唔係咁做咯。所以你睇下而家個樣，係咪嗰條士啤胎係咪真嘅？我都覺得有問題。係咪真係個士啤胎？我都覺得有問題。唔係，我都有保留喎。如果會有咁大條士啤胎，我又同埋你見到佢成嚿擠出嚟嘅，你平時唔會咁樣擠出嚟嘅。我有肚腩噶嘛，係咪啊？唔會咁樣擠出嚟嘅。即係同埋你要留意下，其實佢個樣好瘦嘅。係。如果你個人咁瘦嘅時候，你冇理由你個身咁肥噶，係咪啊？你睇下對比而家嘅樣，你知。即係呢個女人，佢係一個機會主義者，去到美國成長到，跟住翻嚟香港攞知名，參加華裔小姐，跟住攞到知名度，跟住我嘅心就諗住翻大陸，喺大陸做最大嘅市場，唔係一個普通人。係佢好聰明，係啦，咁到最後尾好知道自己做緊乜咯。疫情啦，咁都有啲嘢做，但係唔係好多。咁大家都知道疫情去到咁，而家潮流興嘅就係嗰啲叫做短視頻。佢最新咧就拍到短視頻，咁咧拍呢度短視頻咧，憑住佢即係話咧2日4億嘅點擊率，係80集有排收。80集，而家頭2日嘅播放率係4億，係比劉曉慶強。但係喺裏邊，佢係做乜嘢？佢做嘅係一個阿媽，係一個東北嘅大媽。但係女主角，其實短視頻係要堅力㗎。過去咧係人都做到，好多人走出嚟。嗱，你睇呢張相靚到不得了咯，係咪？你睇嚇，帶住到綠色嘅翡翠啊，各樣嘢，你睇啱睇嘅個樣。
係啊，拍得住何超瓊啊，我覺得佢似何超瓊啊呢個樣。不過真係因為佢做呢個角色要真係再扮得老啲咁咪，所以即係啲衣着啊同啲造型就影得變咗好似老啲咁咯。其實佢應該要整個後生啲嘅樣，佢有能力整到出嚟。係啊，佢讀嗰間美國大學係一間好有名嘅大學，而且係有錢人先讀到嘅。佢家境好好噶，佢90年代去，咪80年代未去喎，家境唔好你點去啊？係，即係當年你知內地其實唔係真係咁多有錢人嘅啫嘛，同埋你仲要有人脈先出到國，咁你自己諗咯。佢唔係20歲係博士，但係咧佢翻嚟咧簽約之前咧，佢翻咗去美國完成咗學業先至做拍電視嘅。但係佢已經簽咗時候，所以你睇下佢，你睇裝束，其實佢邊度肥啫？咁你話佢修身咧？唔係嘅，係有機會而俾人哋笑佢，佢點樣答你啊？係咪啊？即係佢俾人笑，係嘛？佢都覺得冇問題啊！喂，佘詩曼做電影嘅女主角、電視嘅女主角，你同一個跑道，你而家淪落到拍網劇，有錢咪得咯？ EQ 高咯，佢即係真係做生意嘅人嚟咯。仲有嘅有句名言話佢係乜嘢？佢嘅演技係乜嘢啊？皮笑肉不笑，肉笑皮不笑，皮笑肉都笑。話佢個演技去到咁樣，你明唔明啊？皮笑肉不笑，肉笑皮不笑，肉笑皮都笑。即係話，唔係好明。即係任何表情真真假假都做到。哦，係咪啊？又學到嘢啦。皮笑肉不笑啊嘛，其實好難做啊嘛。你笑出嚟好似好假咁，皮笑肉不笑，即係你冇做。跟住肉笑皮不笑，到最後尾就係皮笑肉都笑，即係話你可以完全呃到晒所有嘅人。咁當日佢俾人問嘅時候，佢咁樣講啊。其實我哋係專業演員，唔理拍乜嘢，我哋專業去拍嘅啫。唔計時間嘅長短，唔計劇集嘅或者嗰個作品嘅高低，我哋冇分。我哋係演員，我哋做我哋嘅本分。咁事實上佢做到，其實呢度你都覺得好高奇怪。40歲多啲仲風華正茂啦，睇落去30零歲咯，其實係就要做人哋阿媽，做到五廿歲過外嘅阿媽。一個咧75歲嘅劉曉慶冚家產要扮18歲，屌你老味！嗰啲短視頻咧好核突啊！佢哋而家全部係要堅力嚟做嘅，佢唔係講劇情個堅力。實際上咧，而家咧廣電總局咧係要收縮短視頻，話你哋太過荒誕，你哋唔得。以前咧係天馬行空啊，即係話做來做去都係嗰啲啊，而家唔得，咩穿越啊，咩系統全部要腰斬晒。你要一個真實嘅劇本去做，咁但係當你要真實嘅劇本嘅時候，你嗰啲所謂嘅短視頻嘅主角，佢哋嘅演技唔到位，做來做去都嗰啲要全部鏟晒。咁佢哋其實短視頻都面臨一個危機，就係廣電總局嘅打擊，同埋你嘅短片，你係要好精準去做。你個劇本要好紮實，如果唔係你冇得撈。咁如果係咁嘅話，佢哋就用翻乜嘢？用翻啲明星演員。其實唔止劉曉慶，劉曉慶咪1日2億咯。咁呢個咪2日4億咯。仲有一個嘅叫做李若彤。李若彤59歲，佢而家都喺上海大陸拍短視頻嘅。佢拍啱啱推出嘅16集，未知結果，但係咧。佢做埋監製，做埋咩角色啊？主角。唔係咩類型嘅角色嚟㗎？午夜玫瑰。我唔知咩角色啊，但係套劇名叫午夜玫瑰。知道。聽個名就得手啦。係咪？跟住你見到王晶咪走上去拍咯。哦。係咪？周星馳都上去拍啦。周星馳輸咗唔代表王晶輸啊，因為佢哋而家廣電總局而家改晒所有
嘅規例，即係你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咁又穿越啊、霸道總裁啊，唔該你收檔。所以你而家見到嘅，即係之前咩啊？乜姨媽巾啊，係咪啊？咩小愛上鮮肉200斤的你，愛上75歲嘅老奶霸道奶啊！總裁愛上200斤的你，我記得個名係啊，咯，愛上200斤的你啊，而家冇噶啦，梗係而家係啦，扎扎實實，踩中某個人啊嘛，大佬。係咪？所以你見到佢嘅，佢哋啲名都正常咗噶，係咪？不過午夜玫瑰你諗翻廣電總局啊，總之你嗰樣嘢 hit 咧，佢就好快一棍勾落嚟噶啦。即係嗱，試過以前宮鬥劇啦，宮係鬥劇咁然後唔俾啦，咁然後穿越劇啦又大熱嗰一輪，然後廣電總局又話唔俾啦。即係廣電總局係咁噶喎，你短視頻而家多，佢咪廣電總局咪又一棍勾落嚟咯？係啊，係啊，其實我其實好難做。你講你呢個廣電總局咧，喂，其實你短視頻係介乎電影同埋電視嘅一啲嘅灰色地帶鹹生出嚟嘅嘢嚟噶嘛，基本上啱唔啱啊？喂，呢一啲嘢係基本上係唔應該受管制，我覺得係咪？喂，呢一啲嘢係令到大家有個喘氣嘅空間啊，可以喺另一個頻道或者喺個平台嗰度可以做一啲唔受監管嘅嘢，原來冇嘅，原來最後都係監管嘅。喂，其實我哋嗱，你唔需要話去監管佢，其實個市場會慢慢淘汰佢，因為如果你太多太濫就會淘汰嘅，你唔使搞佢。你而家一棍毆落去嘅時候，喂，咁如果有啲人即係我諗相信啦，而家啲人唔願意再投資呢啲啊，因為唔知你會唔會話呢啲唔出得，咁我拍咗出嚟，我使咗咁多錢，咁咪白搞係咪？分分鐘又有一波嘅人突然間卻步唔再投資噶呢啲嘢係咪先？而家你話好似阿葉璇啊、劉曉慶啊嗰啲又即係自己又俾錢啊，阿葉璇唔知有冇啦，應該係收錢噶啦。我想話喂，呢一啲喘息嘅機會都唔俾人咧，真係玩完噶啦！你而家你電影又係咁樣，係咪啊？即係劇集又係咁樣，樣樣都規管到死。最慘唔知你嗰條紅線係咩嚟噶嘛，大佬係咪啊？你即係佢每日都會轉嘅，係啊！你呢個先係最得人驚，因為我投資開拍套戲嗰時，你條紅線唔係咁噶嘛，係我到殺科開始真係要等套戲上去啦，俾你廣電總局睇。哦，原來而家條紅線就係咁啦，咁你就過唔到。喂，大佬邊個咁投資啊？啲咁唔明朗嘅嘢，你完全係預測唔到嘅。尋秦記咪咁咯，係啊，所以個劇本咪咁爛咯。我好明顯覺得係改咗好多次㗎，為咗遷就廣電總局。係啊，我寧願佢就整個原版係咪啊？跟住就掉上去 Netflix 或者去其他嗰啲咁嘅。唔俾啊！以前咧，香港同內地啲電影可以有兩個唔同嘅結局㗎嘛，後尾都唔俾㗎啦。即係同一個道理咯。你掟上 Netflix，如果成套戲嘅結構係有啲唔同啊，佢應該都係會咁話你唔俾咯。唉，真係慘。係啊，即係你見到而家大陸嘅葉璇啦，即係我哋講翻葉璇啊，葉璇其實好叻嘅，即佢嗱。呢啲就係大陸嘅女人嘅叻，大陸嘅女人嘅叻，香港女人冇咁叻㗎。你見到佘詩曼要等好耐先至翻大陸係咪啊？即係都過得去啦，喺香港我做乜啦，咪甚至好多男明星啦，即使佢上去嘅時候，佢哋冇計算過啊，冇計算過，佢知道興帶貨直播，我做帶貨直播。如果嗰陣時做嗰啲短視頻，佢唔需要有明星嘅，我閘住，我唔去拍。當佢轉制嘅時候，我加入。係啊，機會主義啊嘛。係咪啊？佢好識把握機會嘅，同埋佢好了解內地嗰一套運作緊嘅嘢，佢係點樣去做咯？葉璇係會識晒呢啲嘢。喂，葉璇係勁到點啊？佢勁到可以埋去阿童叔噶，即係嗰時有4朵金花，4朵金花，但係黐住阿童叔噶大佬，出入噶嗰陣時。喂，大飛有個問題問你啊，你估咧內地咧會唔會有機會喺你有生之年見到有個女人揸旗啊嗱？
即係國家。唔會唔會係啊，即係因為你講到女人咁叻，不過點知就係都係即係又係咯。唔會係啊，其實共產黨係帝王心術，唔會哦，唔得。其實你而家你問我金正恩個女當接班人而家咁出位，我都覺得唔係，佢個女唔會做到接班人，細妹做唔到。因為金家只可以傳仔，佢有仔嘅。不過而家點解會捧個女？如果以我嚟計，即係獨裁者嚟計，點解會捧個女出嚟當接班人啊？引開晒所有嘅炮火，咪保護到個仔咯。哦，其實係咁噶。其實你當你睇中國歷史你就明啦，即係話槍打出頭鳥。我今日我金正恩食得住，但係我唔知下低有幾多人反我，咁我不如咪俾個女出嚟咯，係咪啊？咧嗰俾個個女出嚟。嗰個咧記唔記得啊？泰國嗰個泰王啊，走嘅時候啊，啲人話會唔會俾佢女做啊？最後都係個仔做啊。係因為個仔形象唔好嘅。個仔係道友嚟啊嘛。唔係好多嘢形象都唔好。係啦，咁你其實大公主因為泰國咧容許女人做皇帝嘅。大公主嘅時候係非常之得民心啊。咁結果咪個細佬做咯。其實係㗎，即係佢引開咗炮，因為你明唔明啊？你可能暗殺有其他嘅嘢，或者有權鬥，因為呢個王朝嚟㗎嘛。係。咁你就會有呢一件嘢嘅產物出嚟㗎啦。嚇！咁你問葉璇係咪同阿同叔有路？我唔覺得。係佢大陸嘅人物，點解佢識大陸嗰套？你擺到明細個已經去咗美國㗎啦。喺嗰度讀書，但係你係接受咗美國嘅教育，但係你翻到中國如魚得水，即係離開咗香港嚇。咁到最後尾，你會翻中國，係因為唔係你聰明咁簡單，係你啲細叔伯、你屋企人會話俾你聽，你翻大陸係有機會過喺香港。當你翻大陸，你揾到食，你唔係影視作品，仲有啲其他生意話，好有可能同同叔有關係。咁有陣時出席宴會，咪陪下同叔咯。係咪啊？我都話啦，我唔知道佢姓葉嘅後邊有邊幾個，我淨係睇到一點係冇辦法替代嘅，即係80年代尾可以去美國有錢留學，仲喺嗰度10歲8歲一路去到22歲翻，係幾多錢啊？你當日中國你連企業家都未有啊！80年代叫做萬元戶啊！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個名字啊？下低嘅網友一定知。當日改革開放最叻嘅揾到錢嘅叫萬元戶，即係你有1萬蚊人民幣，你就已經係有錢噶啦。好勁啊，係啊，係咪啊？出國留學仲有喎，係個阿爺同個阿嫲陪咗你幾年喺嗰度生活喎。你係咩人啊，葉璇？你背景嗰陣時冇生意佬㗎，係咯，你都冇，即係你屋企一定係做官嘅，係咯，係啊，即係可能阿同叔同佢係一個，或者同佢屋企係啲生意合作伙伴嘅關係咧，唔係男女嘅關係咧，係咯。不過即係咁，你一齊出席都冇問題㗎。唔係啊，嗰陣時跟住阿同叔嗰啲咧，可能係啲咩實習生啊、咩練習生啊咁樣噶，即係跟佢係講到話係跟出今日啦，其實係學緊嘢噶嘛，好多都。係咪啊？即係有啲人咧，當日咧佢估阿葉璇咧係嗰啲係即係陪阿同叔啦。喺我心目中唔係嘅，佢嘅關係，佢嘅家世。佢唔使做呢啲，係啊。同埋你唔好忘記，如果政治有風險嘅話，佢走咗噶啦。佢根本上就揸美國籍嘅，如果係佢嘅話。但係今日佢仲可以喺美國喺大陸做咁多嘢，係可以正常乜嘢都冇事，即係話佢屋企人係冇任何嘅風險。
因為你一有風險，我第一時間叫你走，係，係咪啊？即使同埋佢走咗㗎啦嘛。係啊，同埋你唔知你有風險，嗯，到打到嚟真係有事嘅話，你走唔甩，你今日都冇劇集拍，即係話由頭到尾葉璇嘅屋企係夠硬㗎。係范冰冰咁咯，即係如果係會俾人打嘅，佢咪打到你完全乜都做唔到咯，係啊，打散你為止咯喺大陸。係啊，同埋好似係咪啊阿葉璇冇記錯啊，好似佢有自己嘅製作公司㗎喺內地。係啊，佢都話佢自己就喺大陸嘅時候有製作公司，佢自己做埋監製拍電視劇、拍電影。嗯，佢唔係我哋香港人睇佢㗎，係咪啊？所以佢其實喺大陸好多嘅獎都攞過㗎，演技獎嗰啲攞晒㗎啦。佢都話啦，喺上海電視台喺零幾年嘅時候，佢劇集係喺上海收視排名 No.2 咯，佢係得到最佳演員獎㗎咯。都所以好犀利先有呢句説話啫嘛，嗯皮笑肉不笑，肉笑皮不笑，皮笑肉都笑啊嘛。哦，呢個就係真實嘅。咁一個勁嘅女人啦，所以唔好睇小佢。其實女人就唔值得睇小。嗯，啊，女人如果要即係女人啊，要喺個男人社會立足，佢冇本事係做唔到嘅。得兩樣嘢，一係靠識，一係靠本事。咁葉璇有識，但係佢唔使用呢一樣嘢，即係話佢真係有本事呢個女人。嗯。